表演咯喎！你哋小朋友表演咩環節啊？應該睇晒㗎啦，係咪啊？家長預備好晒相機啦，係咪啊？預備好晒你哋嘅掌聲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一眾小 fans 喺晒度啦，係咪啊？係你哋後台預備出場嘅小朋友啦。不過我喺呢度講少少嘢先啦，因為幕又生緊，佢哋後台又要準備下。咁咧，我講下今日個話劇啦。今日個話劇知唔知道講乜嘢？我諗咧話劇組嘅家長應該知啦，小朋友咧應該喺屋企彩排咗好多次啦。咁唔係話劇組嘅家長知唔知佢哋即將要展出啲乜嘢啊？個題目係咩？個題目係 Secret Angel。我想問下，如果你係收唔到嗰個，有咩感覺？唔開心啦，俾咗我都唔開心啦。所以同學仔，如果你送晒俾全校老師，你唔好漏咗我啊！好慘㗎，好傷心㗎。好啦，我想問下點解佢收唔到咧？呢個故事背後其實想講啲乜嘢咧？今日我哋總共有13位話劇隊嘅同學仔，佢哋練咗好耐㗎，為大家演出。呢個劇都幾長嘅，咁咧大家真係可以細心睇下，因為咧佢背後其實好有意義。喺呢個劇完咗之後，就到唔同嘅表演環節啦，有中國舞啦，有手鈴啦，有 iPad band 啦，有合唱團啦，有小吉他啦，等等啦。最後小朋友就好興奮啦！第一場，唔知呢場小朋友會唔會興奮啊？就係我哋所有老師連同校長上晒台，每年都有嘅環節，就係我哋一齊唱一首兩首啊！今日有兩首嘅聖誕詩，你一齊同大家分享，去祝福大家。咁我諗後台咧應該差唔多預備好咯喎，咁大家可以細心去睇下啦。哇，好恐怖啊！媽咪有鬼！有鬼啊！真係有鬼！我睇唔到。我坐喺呢度。
一啲都唔靚。唔係啊，家姐幾靚啊！唔好扮嘢啦，真係唔靚，靚又點啫？都唔實用。你有冇聽過吃不到的葡萄是酸的？哎呀，唔使咁擔心喎，聽日咪幫你查下邊個係 Secret Angel，就會水落石出嘅。我都唔係因為呢件事。哇，仲話唔擔心？你睇下你，做咩用你支紅筆做功課啊？你冇份俾董 Sir 鬧啊？定係你想吸引佢嘅注意？係喎。係喎，家姐，你會唔會係識埋㗎？咁我都會唔會係識埋㗎？我冇識埋，你都冇識埋。OK。搞唔掂啲功課，我就俾多課書你背，背完先進嚟開補習社，聽唔聽到啊？姚老師啊，姚老師啊，姚老師。Yeah, nice, no? Yeah, the background. Yeah. 早晨啊，早晨。家姐，人哋嘅姐姐同你講早晨啊，頭先做乜唔應人啊？同人講早晨係禮貌嚟㗎。佢平時唔會同我講早晨㗎，即係我冇得罪佢啦。早晨，艾莉，又早晨。曼婷姐姐，你平時同唔同我家姐講早晨㗎？早晨啊，曼婷。早晨啊，咦，艾莉，點解你冇戴手繩嘅？都唔係幾好睇啫。唔係啊 ，Raymond、David 同豬仔都有戴啊，幾靚啊！曼婷姐姐，我家姐有冇得罪過你啊？多事啦你。啊，你條手繩係咩顏色㗎？紅色。紅色都幾靚啊！點解我就識靚啊？你睇下我哋幾慘。係幾靚喎？少有啊，唔同啊！快啲攞嚟同啲手繩嚟睇下啦！冇戴啊！唔係啩？你唔係 B 班㗎？冇戴，冇咁酷係咪？攞嚟睇啦！真係冇戴啊！攞嚟睇下啦！冇戴啊！唔好咁怕醜啦，攞嚟睇啦！都話冇戴啦！阿優，我家姐有冇得罪過你啊？你估下？多事啦你！哎呀，咁你琴日朝早幾點翻學㗎？7點8過啲啦。咁你翻到去課室有邊個喺度啊？你欣欣啊，肥仔榮啊 ，Mary 咯。你又想知道邊個係 Secret Angel？你知咩？唔知啊，佢三個都唔肯認，都唔知邊個係邊個。眼淚嘅認得，肉佢早會時間已經到啦，所有同學立即去到雨天操場排隊。請立即去到雨天操場排隊。
睇書就睇書啦，做咩話俾人聽我匿埋喺邊啫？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忍唔住啊！你哋喺垃圾桶嗰度。旁觀者唔可以咁多嘢講㗎。邊個係飛行者啊！喂，過嚟啊！咩事啊？鬼鬼祟祟。我查到邊個係秘密天使啦 ，Secret Angel 啊！邊個？真係欣欣啊！琴日啊，有人目擊佢啊，玩手繩啊！唔怪之得啦，頭先啊，玩足知欣嘅，佢啊仲話俾人聽我匿埋喺邊度係欣啊？哦，叫我哋兩個多人玩啊！玩啊！問下佢點解唔俾你走都好啊！咦 ，Ivy，點解你會有手繩嘅？你今朝明明話冇帶㗎。原來有帶㗎，不過擺咗喺書包度咯。乜你？原來係啊，唔好意思，skip 唔該。skip 即係道理。吓？但係今朝話條手繩係紅色嘅喎，點解而家係綠色嘅？我今朝係話綠色㗎。吓？但係你今朝真係話紅色喎。綠色。可能係我記錯咗咯，呢排讀書讀成咗冇乜嘢。阿欣欣啊，你知唔知邊個係 Secret Angel 啊？唔知啊。